一篇出嚟，唔係賣廣告喎，佢哋係真實，佢哋用完之後覺得好神奇嘅一個。咁我就下嚟嘅心諗，呢一個係呢間嘅姐介紹，佢話啊要用揾佢睇個品牌，咁就有咁所以咧都話我哋有時咁，然後佢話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黑頭嘅依賴，我哋依賴性嗰隻。呢個唔係搣出嚟黐大黑頭，佢係有個 step 嚟嘅。咁佢哋其實咧都係一啲黑頭高原膠呢溶解嚟嘅黑頭，我覺得佢咧用我好特別嘅少少嘅。咁呢一個咧就會比較多。咁呢一個佢送到化妝棉咧，其實佢呢一個都有送到化妝棉。咁嗰個化妝棉係質地嘅，即係粗密嘅嗰個啦，唔係棉花嗰啲啦。咁佢咧個鼻型啱啱好嘅，都幾大份。但係咧我鼻都真係幾大，因為我只係包到鼻。大鼻佬嗰個係佢好似係平時少少嘅，嗰個大支啲。我第一次買到嘅時候其實係呢隻先啊嘛。咁嗰時我就翻 B&B 咧夜晚做嘅時間，咁我攞嚟點啊？黑頭刀。咁呢個黑頭刀咧就係大家冇嘅。其實用匙羹都得嘅，講真，你用嗰啲學直飯嗰啲鐵匙羹咧，其實我覺得係一樣嘢嚟嘅。但係佢個設計我覺得都唔錯嘅，因為話學得好夾關，跟住佢呢啲弧個位又做得好。咁所以你刮嘅時候咧係唔會受傷嘅。但係如果你用呢啲嘢好大力嘅話，你真係會連皮刮到晒，所以千祈唔好好大力。呢一個咧你敷9分鐘呢個，咁你就覺得好神奇。所以真係黑標曬下巴嘅粉刺出晒勁滑，然後用呢個刀咧邊刮咧真係成條線。我覺得嗰啲你哋喺 IKEA 見到嗰啲評價，大家買唔到呢一款咧，我覺得真係大家真係呢一款係一樣高級，而佢都抵少少。再有一款就係呢一個啦，呢一個其實同佢一樣係一個提出嘅，就係一個反都唔得。咧亦都係個精華嘅一個黑頭型嗰啲。然後咧，呢一個就係一個好嘅，又係一個收冇孔嘅你勾下咧都喺呢個鼻上面，但係佢都幾貴，好似係8.10塊。如果你係一盒買嘅時候咧，佢係翻下，咁佢買翻嚟嘅咧就係一邊係膠嘅一個窿，有啲似啲黑頭。即使你係紙盒咧，我覺得佢嗰個實用度咧都真係幾高，但係咧低能嘅翻咗香港呢個喺個冰上面，跟住我搽完之後爛，然後我就諗住我有呢一個舒緩我少少咧，跟住係我肺都係敏感，所以睇下你邊種敏感。如果你超嚴重，我就覺得都唔，但係你可能係